首先進場嘅南方選手係代表奧利梅泰簽，請大家歡迎許志成。又係顏家戰嗎？係啊，佢打兩場啊，臨時拉夫打兩場。可以講下。紅方選手係今日第二次上陣嘅，代表大埔富德顏家戰。好啦，我哋現場咧聽到係裁判團嗰邊講啊，呢一場比賽咧就係唔打爭嘅，係打拳腳膝嘅，唔係膝咧就打一膝嘅。好啦，第一回合就開始咗㗎啦。係啦，開始嘅時候許最成咧就係比較主動少少咁，但係咧顏家戰就即刻還以顏色啊！幾下咧都打得好準㗎，都係招呼住對方個頭嘅。兩個就搏嘴，哇！許最成個頭咧中咗拳啊，咁所以拳證咧要同佢讀秒啦。一開始嘅時候就見到兩個喺度咧就係搏錘啊，兩個都係打頭㗎。好啦，雙方又再嚟過啦。好啦，咁啊許最成咧就係唞夠之後睇下咧，會唔會打得謹慎翻啲啦？都唔係啊，都係喺度搏錘㗎。哇！個頭又中拳啦！拳證係要同許最成咧係再次讀秒啦。因為如果你咁樣嘅情況嘅咧，就真係唔適宜同對方搏錘㗎，真係要調整翻啲打法啦。如果唔係都好危險啊！但係見到許最成都仍然係想搶攻㗎。咁樣搏法其實係危險嘅。兩個都係咁樣咧，就招呼對方個頭嚟搏錘啊！都見到許最成係仍然咧係唔防守㗎。佢一路都係唔防守，咁已經俾人讀咗2次秒㗎啦。咁但係咁樣係唔係應該要咁樣打法咧？我覺得就幾危險啦。第一回合結束。都估唔到啊！第一個回合咧係打到咁激烈咧，因為一開始嘅時候兩個已經係搏錘㗎啦。咁啊互相咧係咁樣招呼住個頭㗎。咁啊係咁啊，兩個係咁個頭中拳㗎啦，我見到就許最成嘅中拳多啲嘅，咁啊好快嘅時候就已經係讀咗秒㗎啦。估唔到讀完秒之後啦，佢仍然都係好瘋狂地搶攻唔防守㗎，咁啊好快亦都係被讀秒第2次嘅。咁啊好彩啦，第一個回合完之前佢係未被讀秒3次啊，咁所以咧我哋係可以睇到第二個回合嘅。助手離場 ，second 收。
第二個回合開始咗㗎啦。你睇下，許瑞成個頭係完全係唔防守㗎。咁樣開始嘅時候就已經見到個頭咧，都中咗幾下㗎啦。咁但係佢嘅鬥志咯，真係完全係冇被消磨㗎，都係好主動㗎。嗱，嘭一聲，我哋又見到佢頭又中拳㗎啦，即係都好擔心佢捱唔捱得晒啊！因為呢個許瑞成嘅打法都幾特別啊，即係嗰啲唔係你死就係我亡嗰種咁嘅打法嚟嘅。而家兩個咧就慢翻少少嘅時候，都係主要都係，哇！今次咦幾好嘢喎嗱！許瑞成咧就係做咗個低數啊，就係數跌咗啊，chip 跌咗大家錢嘅。而家兩個做咗個普前。由於呢個賽例咧係只能夠打一室，咁所以抱前之後咧，出咗一室之後一定要分開㗎啦。見到許瑞成仍然係好主動搶攻啊！見到佢真係鬥志可嘉㗎。一路逼住顏家展嚟打，抱住仲有失狀添啊，真係唔錯喎！比起第一個回合真係打多咗啲嘢俾大家睇啊！第二回合結束。助手離場，second show。好啦，第三個又開始咗㗎啦，咁開始咧都仲係見到阿成佢，哇！真係咧〜好有鬥志啊！咁出嚟嘅時候咧，即刻咧又係搏除啦。咁所以咧就顏家展去，冇咁容易俾你得逞啦，就攬住咗你先。好啦，咁由於呢場比賽係啦，冇錯，係由於咧唔係打全泰拳嚟㗎，係要打一室嚟㗎。咁所以咧攬住咧就好快要分開㗎啦。好啦，而家兩個攬住咗咧，決定係要將兩個分開嘅。哎呀！啱啱我哋見到呢下就係好慘啊！呢下真係呢下係好入㗎，就係許瑞成咧一下失撞啦，係撞到顏家展跪低咗啊！咁因為撞咗落去喺個襠部嗰度啊！咁所以又係根據我哋嘅賽例啦，佢係有權係可以稍事休息嘅。係啦，咁由於咧賽例咧，你係可以咧就係休息 up 到5分鐘㗎。咁通常啦，我哋好少見到啲拳手咧係用盡晒5分鐘㗎。咁但係，總之你就係恢復得自己嘅用得幾多用幾多啦。係啦，呢個時候許瑞成就唔肯過你啦。即刻
趁呢個時候係咁搶攻啊，跟住兩個就變成咧就係兩個都有博取啦。嗱，雖然呢場比賽咧就係不分勝負啊，但係許瑞成似乎咧都真係想搏命。我仍然都見到啊！嗱，許瑞成係想搏命嘅。哇！嚟到呢個許瑞成仍然係啊，好主動啊！比賽結束。15冇啊！嗱，呢場比賽嘅頒獎嘉賓，我哋係交翻俾台上嘅權席 Tiger Sir。呢一場比賽係不分勝負，所以兩位都係贏家，恭喜晒兩位！